呀，打高台啊？打啊，嚟啊！嚟打高台啊！嗱，見多次啊，嗱，呢度近個少少，呢度見唔見啊？呢條路我一個嘅，你打。有個人㗎，你望實佢啊！好似走咗路佢，對面嗰頭埋。咩啊？突然間出翻嚟嗰度。係，你要望下隔離高台嗰啲位有冇人嘅喎？即係呢個位好開揚。如果你望咧，就收支槍入嚟，踎低呢個人，就係望下冇人。如果有人咧，就準備翻攞翻好啲槍再打。如果唔係咁樣長期咁樣擺喺度咧，將個人咁企喺度，佢求其周圍左右射過嚟喎，死好快死嘅。嗱呢個識打嚟㗎，對面嘅呢個，見唔見啊？見唔到啊？前面啫喎，呢度前面，見唔見啊？打佢咯，快啲！前面啊，呢度啊，前面啊，行邊啊？你見唔見到佢啊？你見唔到佢啊？死咗啦！佢死咗啦！你望下咯，我唔知有冇人啊。係啊，打佢啊！你見到人就打，唔好停，唔好驚。係，繼續舉翻一支槍，舉一支槍。點樣啊？上面窿，天台嗰度。出口黑色嗰個。舉翻起支槍。繼續撳，佢未死啊，唔好放低啊！有人打緊你啊，見唔見到啊？點啦？窗口門啊，白色柱門啊，呢度見唔見到？死咗未啊？嗰個死咗就望其他位，得翻低，得，過嚟望下邊度有人，真係望下啲罅，有冇嘢喐緊？啲桶邊啊，啲門邊啊，望下直線啊。最緊要你呢個位咧就打呢個直線，同埋打對面呢個高台。呢兩位係你最主要打到嘅位嚟嘅。支槍咧就唔好懟出去啦，褪後兩步個人，褪後兩步，舉嗰支槍，瞄呢個位打。因為如果你咁樣懟出去，咁你咪褪唔到翻嚟咯。明咩㗎？即係我咁樣，如果我要踎低，咁我咪撞咯。但係嗰個收後踎低，咁你咪唔會撞咯。有人射緊過嚟㗎，未死晒啊對面，未壓完場都撞人㗎。點啊？頭先鐵通嗰個係啊，你打我望你望嗰邊啊。呢度直線，嗱嗰度，褪右邊，褪後兩步，直線，右邊褪我啲右邊，呢個直線呢度，前面直線，見到佢隻手啊？繼續打，你繼續打嗰個，繼續打嗰個，佢未死唔好收翻嚟。係啊，你繼續打佢，佢唔會出嚟打你㗎。間唔中打佢兩槍，佢就唔會出嚟打你㗎。你要壓翻佢入去，舉槍繼續。如果佢壓翻佢入去，出咗嚟啊！未死，追嗰個位，追嗰頭附近。你個望門，你個望呢個槍，你望呢個位，白色槍嗰度，佢幫你望緊直線啊！繼續瞄住啊！你有人㗎，望下隔離左右會唔會有啲人跑過嚟咯？你哋隨時有就要出聲㗎啦，因為佢一跑過嚟，我哋三個即刻死㗎啦。係啊，未死啊！喂 ，N game！喂，唔好開槍 ，N game！
AM 啦，唔好開槍啊！